各位觀眾，我而家新聞裏面嘅99夜喺度498日啦。然之後呢，呢個基地呢，我估係因為上面啊太有問題啦，啲邪教徒呢喺上面嗰度有時會偷打到我哋。咁我哋係用咗大約4個半鐘左右㗎。咁就其實都唔算特別耐嘅。咁我哋就清下上面嗰啲先。咁其實呢，我係同一位嘅伙伴去玩嘅，不過呢，另一位嘅伙伴喺300幾日嘅時候，突然之間連線中斷咗就走咗啦，又唔返。咁你見呢，我而家嘅裝備呢係巨大袋子，然之後好嘅斧頭、手電筒、槍啊，然後有個藥水啦，然之後有105碗湯做虎毛，呢個 Morningstar 早晨之星，仲有錘仔繃帶，仲有支魚缸喺度嘅。咁然後呢啲邪教徒喺個天上真係好鬼死煩。咁然後我哋呢個機器呢就係咁樣，呢個係一個嘅自動煮飯機，成堆嘢喺度，係2個木魚，再2個木魚，然之後呢度整咗10塊嘅田10，然後呢度有3塊田嘅，呢個都係木魚啦，然之後呢度又係木魚，咁呢度其實冇嘢好擺嘅，原本係諗住擺傳送器同埋重新交換，但係因為我哋唔夠時間去整，所以就冇啦。而家呢度呢係唔知揾啲邪教徒啊，唔係呢啲嘅藍圖咯，冇用嘅，啲防護藍圖唔係貴，有個雪櫃嘅藍圖。然之後呢度就有個時間嘅機器，不過你已經冇寶石，唔可以加速啦。仲有一個嘅櫃木魚喺嗰邊嘅，唔知大家有冇睇到？咁我哋過咗今晚之後呢，我哋就嚟一齊跳出去個營地，然之後體驗下俾邪教徒100隻邪教徒飛天嘅感覺啦。其實我都唔知我係咪一跳上去就直接死亡，然後就可以返去大廳攞返個成就啦。然後其實呢，大家要記得嘅就係個木魚呢，個縫唔可以留太大咯。呢個就係我哋嘅基地啦。有支避雷針喺呢個位，然後就木牆要圍住咯。然之後就係啲邪教徒飛上嚟咯，我哋跳出嚟睇嘅時候就，然後我哋個火係冇熄滅呢，就係因為我哋有生物燃料處理器喺呢度，可以放啲燃料落去。燃料就係呢啲植物啦。然之後呢，俾大家睇下呢，呢個自動煮飯鍋有啲咩材料喺嗰個位啊。等我攝入去先。好，然後就咁樣。可能係因為太多嘢，總之呢嗰度就係塞滿嘢啦，見到。然之後側邊都有大把嘅蘿蔔啦，已經係完全用唔晒啊！13塊田都，我哋之前玩過220塊田呢，啲食物多到不得了，都食唔晒，根本食到大胃王挑戰啊要！距離500日仲有15秒咋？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我哋500日啦，有成就啦！我哋嘅呢個500日嘅成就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食飽呢個湯之後，其實你都睇到而家係瘋狂的整機嘅，瘋狂的整機嘅。咁所以呢，而家我要做我頭先講嘅嘢，跳出去。
不過你跳出去先嘅。我跳出去都有少少難度，啲斜流阻住晒。我拎開啲斜流先。OK，而家係跳咗2個。可能係真係跳唔到。如果你跳唔到，咁我就用第2個方法啦，用錘仔嚟拆爛啲嘢佢啦。用翻嗰個木魚嗰個先。應該就係呢個啦，好拆。唔好意思啊，甩機啊！再撳一次先。我哋拆咗啦。我哋而家跳出去啦！瘋狂的機而家跳出去會點啊？已經喺度俾人殺，死咗。咁樣就死咗啦。咁我哋等佢返去大廳先。呢度有冇100個邪教徒咧？唔知。總之就係好多人啦，俾人殺啊！全部都係攞 Morning Star 喺度，根本上冇可能打贏。再見啦！呢個500日嘅基地，拜拜。我哋要返大廳啦。好，我哋返咗大廳啦。我哋咧竟然係，原來我有一個任務完成咗，就係呢個叫做生存1個夜晚，喺呢個火星滅嘅時候。然之後有個淨係可以食肉玩20日，淨可以食肉就唔做啦，我懶得做啊。用呢個 skill building to upgrade to level 3，我唔知乜鬼嘢嚟㗎。如果有人識就可以喺留言區講嘅。然後最關鍵嘅嘢係咩啊？鑽石，8粒鑽石領取。我而家有435粒鑽石啦。我而家任務咧係爭呢個，即係嗰啲 daily quest 啊，然之後呢個5人合作同埋馴服一隻熊。咁今日呢條片就到呢度啦，咁各位就記得訂閱、讚好啦，同埋記得留言我頭先嘅題目啦，如果你識嘅話。咁下次見，拜拜。